心にかすむ春の月この想い風とな一年宵の空に淡く溶けて消えゆくあなたの強くHello， 我係天空妹啊！今朝早我哋喺便利店買咗簡單嘅早餐同埋零食，返酒店享用早餐之後，就開始我哋今日嘅行程啦。咁話說，尋日我買咗京阪一日券啦，今日呢就嚟一個一日玩轉京阪電車線啦。我哋行經鴨川，哇！睇下今日嘅天氣幾咁好，心情都特別好啊！咁前面呢就係紫園四條車站啦。咁我哋先去呢貝角堤野餐，咁由紫園四條坐到去石清水八幡宮站，咁我哋坐普通嘅列車，30分鐘左右啦就到噶啦。咁我哋一出車站呢，已經見到好熱鬧嘅人群啦。咁車站外邊呢，都有好多攤檔啦，係有賣便當啊、壽司啊、甜點咁樣噶。哇，好有呢個讀書年代秋季去旅行嘅感覺啊，好開心啊！我哋跟住指示啦，跟住啲人潮，大概行15分鐘左右啦，就差唔多到啦。呢個叫做電川河川公園嘅，咁喺木中村同埋宇治村合流嘅貝角堤上面嘅，咁上面仲有約1.4公里嘅櫻花噶，咁形成咗一條好長嘅櫻花道，超級靚噶。喺我哋入公園之前呢，我哋就先去對面嘅迎賓中心啦，咁裏邊都有壽司啊、麵包賣咁樣嘅，咁側邊呢都有個展望塔噶。咁好啦，我哋過對面馬路，我哋就入公園啦。咁櫻花季期間呢，就會收我哋100yen嘅入場費。咁我哋先攞分類嘅膠袋先啦。咁走嗰時我哋用嚟掉我哋嘅垃圾啦。咁呢度一望呢，哇，真係一個野餐嘅好地方啊！有花，有草，有陽光，超正啊！咁我哋呢，就先落去呢邊望一望。咁呢度嘅斜坡嘅草地呢，就較闊噶。咁遠處你都會見到有好多啲攤檔啊咁樣啦。我哋都買咗士多啤梨食啊，500yen，好抵啊！咁沿路呢都有好多熟食檔嘅，咁有賣便當啦，有串燒啦，有壽司啦，亦都有賣嘢飲嘅。咁大家如果剛才買唔夠嘢食嘅話呢，都可以嚟呢一度補給噶，好方便。另一邊嘅斜坡呢，平地位就比較窄噶，咁但係冇咁曬，咁所以我哋呢就選擇喺呢一邊揾個位啦。我哋鋪好野餐墊，擺放好我哋啱啱買嘅食物，享受一下櫻花樹下野餐體驗先。我哋而家霹靂中，我個人覺得呢個景簡直就好似漫畫裏邊走出嚟一樣咁啊！間中有啲微風吹過，又有鷹吹雪，超級夢幻啊！咁我哋食下嘢，影下相，一樂也。咁置身其中，其實你會感覺到一種好莫名嘅幸福感啊！咁我哋都好好咁感受當下，感受呢個春日嘅氣息。咦？呢啲係咪公司做緊 team building 呢？哇！喺呢度舉辦確實唔錯喎。貝角堤好靚啊！呢個成個河堤咁樣推介。咁我哋慢慢享用我哋帶嚟嘅午餐，真係不禁令我經常喺後邊成日唱住：如有天櫻花再開，還未懂跟你是愛。野餐之後，我哋執拾細軟，坐返京阪本線去第二個地方啦。咁2個站啫，就到咗我哋嘅中樞島站啦。喺北出口出行一小段路，就會見到個運河河畔噶啦。咁呢隻遊覽船呢，就叫十石洲啦。咁因為以前經常需要用到木船去運送酒啊、大米旅客，每條船大約可以載到10石米，所以就叫十石洲啦。而遠處嗰一隻呢，就係用嚟擺放俾人影相用噶。哇！呢個景色真係被驚艷到啊，超級夢幻。花瓣落入河中呢，就形成咗另外一個景觀，就係花佛啦。
運河旁邊呢，滿滿都係人啊，仲見到有人放公仔落去影相添啊！咁影完相之後，我哋就喺附近逛咗一陣啦。咁就返去車站啦。咁坐6個站到呢，就到伏見稻荷站啦。一落車呢，月頭嘅裝潢已經好有神社 feel 噶啦。咁你肯定知道自己唔會落錯車先咯，一定係身處咗喺伏見稻荷站噶啦。好，先出閘，沿住商店大街行，兩邊大部分呢都係商店同埋食店嚟嘅。咁喺近神社附近呢，有好幾個檔攤啦，賣啲章魚燒啊、串燒啊、蒸蠔等等嘅小食。咁我又去睇下呢度啲手信店先啦。伏見稻荷大社被尊崇為保佑五穀豐登啦、生意興隆、家宅安全，總之咩願望都能實現嘅神啦。不過我哋嚟到呢度呢，主要就係睇千本鳥居嘅。咁呢度嘅遊客都好多啊，咁同埋佢有個人潮方向管制啦，咁所以呢都唔係太好影得到相噶，咁只可以順住個人潮行。咁呢度鳥居嘅數目呢，其實已經唔止1000座，係已經達到1萬座添噶。咁每個鳥居呢，大多數都係個人團體嘅捐獻者，以表對神明嘅敬意同埋祈願噶。白狐係代表稻荷神嘅神使嚟噶，咁我哋喺本殿附近行下先。呢度係咪指一啲捐獻嘅人呢？遠睇以為係彩帶，哇，原來係一隻隻紙殼串成噶，好卡拉佛啊！呢個東院神社呢，都係祈求學業順利嘅。入神社之前就要洗淨雙手。離開神社呢，本身諗住食蒸蠔啦，咁但係見佢大小不一，可以相差好遠啊，所以最後我哋都冇食啦。結果我哋去咗食北島豆腐雪糕，好食。好啦，我哋都係時候返去4條啦，坐返京阪本線5個站，去到紫園4條站。4條其實都幾好行啊，因為有河園町啦，2條商店街啦，超正。好啦，我哋今晚嚟食燒肉啊！出發前已經網上 book 咗啦。聽聞呢一間呢，食京都和牛噶，因為佢直接喺肉類批發市場採購成隻牛，咁所以佢提供到性價比好高嘅美味京都牛噶。一啤先，我哋叫咗一份薄切牛五花啦，3種牛舌，開餐啦。我哋再叫咗和牛壽司啊，呢個好好食啊！咁朋友呢叫咗石鍋拌飯，我哋亦叫咗一份和牛腰類脊肉，質素唔錯噶。呢一餐我哋3個人食咗7440yen，即係唔到港幣400蚊啊！哇 ，CP 值果然超級高啊！食完晚飯梗要行下啦，經過呢個劇院呢幾靚喎。咁我順道先去花見小路睇下先。我一入去呢，感受到好古色古香啦。咁有傳統木屋嘅食店同埋茶屋，而且呢一度呢，仍然保有京都藝妓嘅地區之一嚟噶。路嘅盡頭呢，就係八坂神社嘅西樓門啦。原來喺櫻花季裏邊呢，呢度嘅夜晚呢係超級熱鬧噶，人好多，好似行緊年宵一樣咁咯。滿滿嘅路邊攤檔，俾你可以試足晒京都嘅街頭地道小食啊！哇，仲有鬼屋啊！我仲聽到有人不斷尖叫添。穿過攤檔，我哋先去八坂神社睇下先。咁呢個呢，就係舞殿啦，有好多慶典嘅儀式呢都喺呢度舉行噶。咁屋頂上掛咗嗰啲提燈呢，好有京都味噶。咁舞殿前面呢，就係本殿啦，咁你見到有啲人呢，就係搖鈴祈願緊噶。去返圓山公園行先，咦，睇下我個生日運勢先。哇，櫻花期間最正就係有呢啲日式坐席嘅屋台料理啊！我見到呢個情景呢，真係好想坐埋喺嗰度飲翻杯咯。不過大部分都滿座啦，同埋已經留咗俾已經有預約嘅人啦。不過超有氣氛啊，非常之有日本 feel， 正啊！我就喺度影下相啦，咁然後呢，就去睇公園裏邊近100年嘅枝水櫻啦。咁佢號稱係櫻花女王嚟噶，哇！睇落去真係有一種氣勢啊，但係亦都有佢溫軟脫俗之味。咁影完相之後呢，我就沿路折返啦，睇下有啲乜嘢宵夜可以買返酒店俾朋友食先。咁我都喺西樓門度離開啦。咁街上呢，仍然都好熱鬧，唔知道係咪因為今日係星期六嘅關係呢？我今晚又見到你啦。
好啦，返去酒店啦，嘿嘿，我又買咗啲甜品返去俾佢哋食啦。咁有抹茶果凍啦，同埋造型好似福袋咁嘅甜點啊，係糯米包住啲紅豆餡嗰種係嘛？好啦，今日嘅行程就以甜品作結啦。多謝你哋同我一齊完成 Day 4嘅賞櫻之旅啊！鍾意我條片嘅朋友，歡迎留言、讚好、分享，記住訂閱我個頻道喎，撳埋個鐘仔，下一條片繼續我哋 Day 5嘅行程啦！拜拜。